啦，繼續我哋嘅回程啦。呢度落，呢度落。跟住我哋嘅回程行程。係我想我不如試下去嗰邊入閘區咧，聽下個廣播咧，咩左邊冇乜嘢，右邊冇乜嘢。唔係，我幫你真係聽下冇。哦，咁都好嘅。去咗嗰邊先咯，係咯，去咗對面先，去咗對面先啦。行快啲啦！往荃灣列車即將到達，請自讓車上一定位前方的列車即將到達，請注意安全上的乘客的下車。The train H1 is arriving. Please let passengers exit first. 唉，冇得上啊，淨係得個落㗎咋。呢度可以上。係啊。咩？呢個都係嗰邊嘅嘛？我唔知啦。睇下係咪？哇！係咪上翻同一個大堂嚟㗎？係咪同一個大堂範圍啊？係啊，都係嚟翻呢度㗎，一樣㗎。喺嗰邊啊，算啦。我哋翻何文田啦。翻何文田先啦。哦，啲人講嘅哈哈笑園嚟啫呢度。喂，我哋搭 lift 好冇啊？有 lift 喎。嚟啦！咩啊？哦。等一陣，得啦，影到啦。好啊！得我哋兩個，Just me and you。好恐怖啊！好攰添。喺呢邊嘅啫。3、4月。我聽下廣播又有㗎啦。往調景嶺或黃埔列車，往調景嶺或黃埔列車。Trains to Tilting Lane or Whampoa. Go！ 真係勁想知道點翻譯翻嚟嘅咯，個報字，仲係黐埋一嚿嘅喎嚇，黐埋一嚿嘅喎，即係覺得 WONG 嘅嘛，依家變咗 WHAM 咯，呢個部係就咁 PO 嘅嘛，佢而家變咗 POA 咯。你 zoom 到佢個字度。好啦，依家做幾耐？2分鐘，2分鐘。咁一陣間影右邊啊，影右邊。